就算过咗几多年，我都会记得以前嘅你系点嘅。以前妈咪走咗，我生命入面只系得翻你一个。你瞓晏觉嗰阵，要我陪住你，你先瞓得着。就算我粗手粗脚，你都要我帮你扎辫。由头到脚，每一样嘢你都要我帮你准备好。你话你会同龟仔交换秘密，究竟有乜嘢系唔可以俾我知嘅呢？你放学翻到屋企会同我斗快做功课，我嘅功课就系煮饭。不过好多时你都会让我特登输俾我，你仲好容易嬲，每次发脾气都会收埋自己，因为屋企入面冇其他人可以俾你依靠。每年你生日，我哋都会一齐吹蜡烛、切蛋糕。每一次你夜妈妈敲我房门，我就知道你瞓觉之前又饮得太多水。到你大个啲，你第一次整嘢俾我食，我好惭愧，我冇教识你煮啲乜嘢。你成日同朋友倾电话，会做啲奇怪嘅事，会讲啲我唔明嘅嘢，我越嚟越唔明白，究竟你谂乜嘢？唔通想同你倾偈，都要打电话俾你先得？有次你整亲，我先发觉，原来好耐冇咁近摸过你只手。你十六岁嗰年生日，我好似以前咁买咗蛋糕同礼物等你翻嚟，谂住同你庆祝。我半夜扎醒，我知道你翻过嚟。你大个女啦，以后你生日唔会再想同屋企人过。你出嚟做嘢之后，你见识比我多，你会嫌我长气，嫌我烦。我只系想知你做嘢做成点。做得开唔开心？冇几耐之后，你识咗男朋友，以后你会有自己嘅家庭，我嘅任务都要完成。以后会变成点呢？你好嘛？你呢一排过成点啊？以后无论你去到几远都唔紧要，只要你俾我知道，你平时都会记起我。咁就足够了。